你好，你有冇試過好嬲，但係你唔敢表現出嚟？可能係喺公司，個同事又將啲嘢推俾你，你心入邊嬲到爆炸，但係你笑住講：好啊，咁我幫你啦。可能係喺屋企，你屋企人又對你嘅人生指指點點，你好想大聲反駁，但係你深呼吸一口氣，吞咗落去。可能係同朋友傾偈，佢講咗句說話令你好唔舒服，但係你冇出聲，你驚搞到啲氣氛好尷尬。你係一個識做嘅人，由細到大都係，你被教導要善良、要包容、要忍耐、要成熟。發脾氣係細路仔嘅行為，一個成熟嘅人應該控制情緒，所以你學識咗將啲憤怒收埋，收喺心入邊，收喺個胃度，收喺條頸度，收喺夜晚瞓唔着嗰幾個鐘度。但係我有個問題想問你，你嘅憤怒其實去咗邊呢？你以為佢消失咗，但係冇，佢只係轉咗一個方式，繼續喺你生命入邊出現。可能係你無端端對住個飯煲發脾氣，可能係你突然間對住個司機爆粗，可能係你喺一個完全唔關係嘅人無預警咁樣喊咗出嚟。你嗰啲被抑壓嘅憤怒，全部都喺度揾緊出口。我今日想講一個你可能未聽過嘅觀點：憤怒唔係壞事，憤怒唔係一個你需要消滅嘅情緒，憤怒係內在嘅守護者。你諗下，你每一次嬲，係咪都有個原因？你唔係無端端嬲㗎，你嬲係因為有人踩到你條邊界，你嬲係因為有樣嘢你覺得好重要，俾人侵犯咗，可能係你嘅尊嚴。當有人喺咁多人面前話你，貶低你，你嗰份嬲係喺度保護緊自己嘅尊嚴，可能係你嘅底線。當有人不斷咁樣衰索，不斷咁樣踩過界，你嗰份嬲係喺度話俾你知，喂，呢條線唔可以再過噶啦。亦都可能係你嘅愛，當你愛嘅人俾人傷害，你嗰份嬲係喺度話俾全世界人聽，呢個人係我保護嘅，你唔准傷害佢。你睇下，憤怒嘅底下全部都係好重要嘅嘢，尊嚴、底線、公平、愛。所以憤怒本身唔係問題，問題係我哋唔識得點樣同佢相處。我哋一係就抑壓佢，一係就俾佢爆炸，兩個極端都唔係好健康。今日我哋要學識第三條路，聽下你嘅憤怒，佢想話俾你知乜嘢。我哋合埋眼，做3次深呼吸。吸氣嘅時候，感受空氣慢慢填滿你嘅肺部；呼氣嘅時候，俾所有緊張跟住啖氣一齊飄走。而家我哋回想最近一次覺得好嬲嘅時候，可能係幾日前，可能係今朝早，唔使揀最嚴重嗰次，揀一次你願意今日同我哋一齊睇下嘅。你喺邊度？嗰個人係邊個？佢做緊啲乜嘢？講咗啲乜嘢？你嗰陣身體有啲乜嘢反應？你個心係咪跳得好快？你個胃有冇抽住？你對手有冇緊握住拳頭？你塊面有冇發熱？搵到個感覺未？嗰個就係你嘅憤怒。而家我想你問呢個憤怒一個問題，你唔使開口問，你用心問就得啦。你喺度保護緊啲乜嘢？唔好用頭腦去分析，只係聽。你身體會俾答案你。可能佢會話：我喺度保護緊你，因為你俾人唔尊重。可能佢話你知，我喺度保護緊你嘅時間，因為你成日俾人佔便宜。可能佢話你知，我喺度保護緊你嘅愛，因為我見到你愛個人俾人蝦。可能佢話你知，我喺度保護緊你嘅底線，因為呢條線你已經退咗好多次，唔可以再退。你收到未？你嘅憤怒原來唔係想傷害你，佢係想保護你。當你聽完佢嘅說話，你可能對佢嘅感覺有啲唔同。
佢唔係一個亂發脾氣嘅怪物，佢係一個盡責嘅守門人。佢喺你心入邊嘅邊界上面，對住所有想入侵嘅人大嗌：停！呢度唔可以再過。而家我哋打開眼睛，我哋睇下點樣用健康嘅方法表達呢啲憤怒。你唔使對住嗰個人爆喊，你唔使 send 一個好長好長嘅 message 去鬧佢，你只需要對住自己坦白。你可以寫一封信，唔使寄出去。你可以同一個信得過嘅朋友講，你可以對住塊鏡練習，將你真正想講嘅說話講出嚟。最重要係由今日開始要尊重你嘅憤怒，唔好再同自己講我唔應該嬲，我太小氣，我太敏感。你嘅憤怒係有原因嘅，佢係嚟保護你，你要多謝佢。喺心入邊同你嘅憤怒講一句：多謝你保護我，我收到你嘅信息，我會好好處理。然後你要行動。如果係有人踩到你嘅邊界，你要學習用平靜而堅定嘅聲音話俾對方知，呢樣嘢我唔接受，請你尊重我，呢條線唔好再過。你唔係要嗌破喉嚨，你只需要企硬。你知道自己喺度守護緊乜嘢，呢個就係你嘅力量。多謝你今日同我面對我哋嘅憤怒，佢唔係我哋嘅敵人，佢哋係我哋嘅守護者。下次再見。